跟住咧上一次講咗咧，就有個人問我話：點解有咁多外星人揾你嘅？跟住我話唔講得嘅喎。跟住我諗下就有一個答案可以講得，咪就係、其實咧每一個人向上數到去某一個次元都係外星人嚟。我話地球係冇土產嘅人類㗎嘛，全部都係移民嚟㗎嘛。所以咧，你唔知你或者向過去數某一個前世之後就係外星人，又或者話你向上數某一個次元就係外星人。OK， 明唔明啊？有啲道理嘅。係啦，跟住咧外星人嘅我咧就係、某人嚟咧，即係叫做有啲出名咁樣，喺銀河系裏面都叫有啲名堂。跟住咧佢就有啲姨媽姑姐啊、同事啊嗰啲，見到我有啲唔係好掂，所以咪走嚟揾我咯。啊，呢個答案係可以出街嘅，咁樣，而同呢個現實咧都幾相符。